聽到嘛？大家聲音畫面有冇問題？野外定向有冇啲天水圍手足想起落嚟整個突發 fans meeting？ 我而家有冇人知道呢度究竟喺邊度？咩單車匯合中心？天水圍單車匯合中心。我深井 Fandy 咧頭先喺旺角搭錯車，入錯天水圍，錯入天水圍啊！大家點算？我冇帶 passport 啊！我而家係屬於非法入境啊，有少危險啊！隨時係有機會被捕啊！等陣先，我想問下大家，而家咧，我哋而家嚟一個突發嘅出走野外定向，我哋而家目標係元朗。我目標咧行去元朗搭通宵車咧，就可以返到深井嘅，有個通宵紅 van。我係唔會選擇向的士呢個惡勢力低頭嘅，呢個行為咧係極之反智。嗱，我而家就跟住啲路牌行，前面咧就寫住直入元朗嘅，右邊咧就係行去元朗。而家嗱，即係其實咧，我打定輸數咧，講真，我行到咧，我最多喺呢啲位瞓嘅，喺度瞓一晚，聽朝瞓醒再搭車，休憩好地方呢度。拖車會好啲，我係唔想向惡勢力低頭，除非有爸爸課金。我呢有爸爸課金，我即刻秒 call。係咪可以落樓捕捉我？係咪而家玩大型追逐戰啊 ？J 台都冇開大型追逐戰一段時間喎。大型追逐戰天水圍篇。嗱，等陣先，我想問呢條路係咪去元朗？應該係啊，啱啱佢個牌呢個牌咧就寫住話係元朗嘅。嗱，我個方向感呢度，大家見唔到？我方向感係極好啊，只可以講方向感係極之好。元朗1/2 km 喎，講真輕鬆啦，1/2 km。1/2 km 即係500米啊！對於我已經係掌握咗跑步技能咧，係輕鬆。我直入元朗，你老豆跌落坑，始終不釋放。你一排骨仔上落嚟陪我行，我驚你追唔到我速度啊！係咪會行返深井？我想問元朗係有路可以行去深井嘅咩？係咪要行咩源泉古道啊？嚇！喂，半夜點行呢啲咩源泉古道啊？俾狗咬死啊，大佬！行返深圳啊，我懷疑行錯。天水圍好似行去深圳近啲喎。講真，頭先我落車以為去咗日本啊，
嗰啲輕鐵站咧，勁似日本嗰啲站。我橫掂聽日都要，我哋聽日都有一課長跑課嘅。我而家就熱定身啦，行一行啦，行一波啦。Welcome to 天國，天國係咩事啊？嚇！以後唔想飲菠蘿汁，對上係咪對菠蘿汁有興啊？我 feel 到你係想飲嘅喎。年宵邊日會見到我？正常咧，日日都會喺度嘅，除非可能團年飯嗰啲咯，嗰啲未知，因為呢啲真係要睇緣分嚇。睇下你有幾多緣咯，緣分啊！啊，最好就是美緣。我聞到點解佢有陣狗屎味嘅？我好撚驚踩屎喎！講真，黑蚊蚊睇唔到路喎，呢度會唔會有狗屎啊？好臭啊！呢條路，喂，你啲天水圍人點樣放狗㗎，大佬？好危險啊！阿狗唔好亂屙啦！喂，前面好撚恐怖喎！我俾你睇下，發生咗咩事啊？呢度，喂，點行啊？好多巴基佬粒。我扮紅啊！襲擊佢哋會唔會有機會逃過一劫？唔係，其實佢可能以為我係格傑蘭嘅。Hey brother, hey, what are you doing? Do you know me? 通鄉你哋係格傑？有冇搞錯？兄弟，你邊度啊？似唔似我？兄弟，你邊度嘅？即奇恩啊！有冇搞錯啊？你咪搞錯咗。我哋巴基斯坦啊，即奇恩不打即奇恩的。我好撚黑喺度，喂，我睇唔到自己啊，伸手不見五指喺度。你淨係見到眼鏡嘅反光，我就全力睇緊地下有冇狗屎。好耐以前，你俾叔搭錯車嚟到天水圍呢個地方。佢最驚就係喺地下踩到狗屎。喂，冇事，通過咗黑暗路段。驚我有排行，唔係差唔多到啦咩？喂，又話咩0.5公里嘅，鳩噏㗎？天水圍驚驚。新乜江俾人黑，我驚驚。俾你可唔可以落嚟救一救？喂，我聽到入邊有啲聲。應該冇事，俾我嚇走咗。會。
喂，等陣先，呢個隧道係呢個隧道關唔關事㗎？定係一路向前行啊？大家，我哋遇上我哋第一個分岔路。呢度咧，而家呢度有2個選項咯，你哋就要揀啦嚇。而家玩緊你有冇睇過達哥早期啲片咧？達哥早期啲片有啲選項嘅，要行邊條路咧？宅男最後的120小時，直路 OK 收到你。端 OK， 運未有，運未有。運未有 ，only 運未有。好咗天氣涼涼地，講真，熱多幾度咧，我 call 車。話食飽咗想行下。我頭先明明就係，屌你老母！我掛住睇電話咧，掛住睇電話，搞到人哋上車，我跟住上。我已經係犯過呢個錯好多次㗎啦！我今日晏晝又係人哋出 lift 喎，跟住出雞翼出錯，好多雞翼捉住我。屌！而家冇人捉住我咧，又搭錯車啊！羊群啊！跟住唔係啊，即係你搭錯車都唔緊要啊！我屌你老味，佢直接點解可以有架車可以直接？美孚之後直接天水圍啊！係發生咗啲乜嘢事啊？喂！我唔知自己，我仲要個問題，我上咗車，佢又冇得睇嗰架車究竟係咩路牌啊？幾多號啊？我完全零知。我哋知佢目的地就係天水圍，好撚絕望啱啱嗰下。係咪有女跟住上？唔係啊，跟住個阿叔上啊。我而家電話有幾多電呢？睇下先 ，shit！ 嗱，我而家仲有48% 電，我就 Outlast 咁樣咧，個 cam 係就係冇電。唔係，我仲有個尿袋嘅，其實我個尿袋嘅。但係咧都可以叉住嘅，一路咁樣叉住，咁樣叉住咯。但係你會見到個 cam 俾個尿袋遮一遮咁樣咯，遮咗少少啦。喂，我到元朗未啊？佢頭先佢明明寫住1/2公里嘅喎，我點知行咗1/2公里啊？定係我已經進入咗元朗嘅範圍啊？有冇手足知道？我如果截車，佢會停啊！佢已經裝住個客啦。呢啲係咪喺天水圍係咪叫篤篤啊？要同佢講價 ，Mita 2.1啊，唔係1/2啊，我睇錯啊！我依家喺邊啊？行咗20分鐘去到朗屏我睇 Google Map 係10幾分鐘嘅啫喎，由頭先嗰個天水圍單車中心，越行越耐嘅。
我而家有少少紅 van 嗰種視覺啊，哇好撚恐怖啊！屌，呢度發生咩事啊？探靈喎，無啦啦進入。你哋係咪估唔到咁夜都係出走台睇咧？就係咁估你唔到咯，因為我都估唔到。都架單車踩，我冇嗰個 app 啊。同埋咧，香港啲共享單車好撚柒貴㗎喎，係咪要俾月費㗎？同埋我踩單車係開唔到台啦。你哋揸林寶，我哋揸 OVO。好嘅，前面直去咧就係元朗、屯門、九龍，有種可以直達九龍嘅感覺啊！元朗有冇宵夜食啊？大家，我哋不如喺元朗集合啦！呢啲阿叔唔得，播片啊！夜媽媽咁大聲播片，阻住啲居民瞓覺。雖然呢度冇居民，喂，呢度咁多公廁嘅，嗰啲地盤公廁喎，Clockenflap公廁喎。我好細聲㗎咋，我對住你哋講㗎，我對住個電話講啫嘛。喂，要轉右喎，係咪啊？兄弟，我哋係咪要轉右啊？朗屏喎，可以去到機場喎。直行收到你，咁我繼續。嗱，我有分岔路，我就影俾你睇。我 keep 住直行。但係我想講，頭先我入到嚟都影咗2張相。嗰啲輕鐵站真係好日本 feel。其實講真係拍嘢幾靚嘅。我 po 咗 story， 你哋睇下。嗰個輕鐵站係有 feel。估唔到我咁遠入到嚟，就係為咗影張相，同埋開咗個出走台。個牌係俾車睇嘅，只要我行得快過車，咁咪得咯。喂，呢條路好似有啲問水喎。越行越靜喎，點搞啊？影得幾好睇係咪啊？邊個喺度聽收音機？都係唔好問。有人答我。龍馬精神，新年快樂。喂，等陣先，呢條路冇盡頭咁樣嘅。點搞啊？真係直入元朗。
喂，哇！仆你啊，臭雞爭啲踩屎！屌你老母！好彩阿叔眼明手快，哇！嗰個動態視力真係勁撚到咧，嚇親自己。我對於踩屎呢樣嘢咧，嗰個警覺性係好撚高啊，但係就會搭錯車咯。我個能力發展唔係好夠平均，不過我寧願搭錯車都好過踩屎嘅。踩，哇！屌你響後撚！喂，天水圍好多響後撚啊！加咗迴避，同時都會迴避埋咧啱嘅車啊！我喺邊啊？媽咪，快救！我就到朗屏，點解你哋可以咩啲全部係 GeoGuessr 嗰啲咩香港 Top 10啊？點解係咁樣就已經知道我喺邊度嘅？好撚黐線喎！我而家喺永寧村啊，永遠寧靜的村，永寧村。喂，佢呢個好撚似鬼片喎！仆街講錯嘢。搞鑊啦！呢個貞節牌坊，好恐怖啊！我咪應該俾 good 佢截車。就到朗屏啦。講起鬼故嚟聽下，其實我係真係講唔到鬼故啊，但係我又唔敢講我講唔到鬼故嘅原因出嚟，因為我驚我一講咗個原因出嚟咧，我就會即刻可以講到鬼故俾大家聽啊！咁你哋明我點解講唔到鬼故啦？你哋明唔明啊？好圓啊呢件事！牙期嚟㗎呢個頭染到咁金，一定係牙期，仲要用之字形步伐串我阿嫲咯。我驚一見發財啊！你有冇睇過音？唉，仆街！音樂擂台，我想講音樂擂台之一見發財。喂，等先，我而家過唔過馬路定係繼續行？我哋又嚟到啦，究竟行呢邊啦，定係行呢邊咧？No need，OK，收到你。龍馬精神，新年快樂！哇！呢度起豪宅喎，雖然你哋唔好睇到黑黑地，但係我隱約見到係豪宅嚟嘅。
但係佢個路牌係黑到睇唔到咩字，長期有種恐怖 feel 啊！信我，10分鐘到月朗屏，收到你。左邊起緊樓嗰度就係你以前住嗰條村，即係你俾人收咗笪地啦，即係你發咗達啦。OK， 向前行係凹頭啊！凹頭係邊度嚟啊？轉右係元朗喎。凹頭好靜喎，突然間冇車嘅。龍馬精神，新年快樂！第一次聽呢個地方，我咪入錯咗結界。拗頭啊，叫做好痕咩？喂，你住邊㗎？哦，我拗頭嗰邊㗎。我真係拗晒頭啊！好彩我今日出門醒目，有帶尿袋嚇，出門4寶都帶齊。鎖匙、電話、銀包、八達通帶齊呢4寶根本輕鬆。究竟我哋幾多點可以返到屋企？大家，你唔使開盤啊，因為我個台係唔會開到返屋企嘅，冇呢個電力啊！我哋就開到電力耗盡咯。但係有冇人知道元朗去旺角嗰架小巴喺邊度搭？有冇人知？元朗去旺角嘅通宵紅 van 究竟喺邊度上車呢？爭啲衝咗紅燈添。嗱，而家我哋係咪轉右呢個位？轉右，試唔試？係咪呢度前面跟住咁樣轉右？咁樣啱唔啱？血耗盡，願能為你得永生。巧與意，驚天地。喂，半夜唔會轉燈，我屌啊！戇鳩啊！仲唔轉？大膽奴才，轉燈未？嚟屯門幫我 call 車，咁我喺元朗，你都可以幫我 call 車㗎喎，聰哥，冇衝突㗎喎。喂，你半夜嗰個燈使乜等咁耐啊，大佬？我同你講啊，深井嗰啲一撳即刻轉嘅。我平時咧，因為深井咧中間得一條馬路嘅啫，
即係得一盞紅綠燈嘅啫。即係我指你只要你過一盞紅綠燈咧，你就穿過咗成個深井㗎啦。跟住咧，佢半夜咧一撳嗰個掣咧，佢就會0秒即刻轉紅燈嘅，即係個車燈。跟住咧就隔多2秒就會行人燈轉綠燈嘅。我就我好體貼嗰啲司機咯，我只可以講。我平時就見到俾有車啊，俾你過啦，俾你過埋我先撳啊嚇。我係好撚頭，我見到冇車我先撳啊。我對啲駕駛人士咧係極之好啊，只可以講。我直情係簡直係各位駕駛人士嘅老友，係啊，心地超好。有警察喎，我不如求救啊！差人先生，我想返深井啊！夜晚都遵守交通規則，大佬開緊台嘅。雖然我收台，我都遵守交通規則。嗱，個差佬望住我有冇衝燈啊？綠燈我先過。係咪呢邊？定呢邊？大家左定右？有冇人可以答到我左定右？我準備咧 M 佢呢個 idea 咧，自己出一個系列嘅啦。我以後就淨係着自己嘅衫。就 M 佢個 idea， 佢喺呢度咧有毛毛嘅，呢啲係毛毛嚟嘅，講緊舒服。唔係啊，但係有冇人答到我左定右嘅？等咗你成分鐘啊，細佬。左定右？左係咪左？信㗎咯喎，信㗎咯喎。左入朗屏，但係我係想去元朗喎。咁我咪領咗你嘅嘢咧？我想問下，屯門天水圍元朗嘅手足係嗰個簡稱，你哋係點樣叫啊？因為我早排咧喺呢個 Fest 度咧，就見到啲人喺度討論呢屯天園啦，咩定係元天屯啊，定係咩屯元天啊？究竟你哋係點讀嚇？係咪永遠都將自己住嗰個地方擺頭？我作為一個局外人啦，我唔係住喺屯天園，所以我嘅讀法就係屯天園嘅嚇。屯天園，跟住除咗呢3個答案之外咧，另外我見到條撚樣咧就走出嚟話咩叫我平時叫開屯天浪啊？屯天浪係咩事啊？有邊個係讀屯天浪啊？屯天浪似人名喎，我細個有個 friend 叫天浪啊，有冇人係叫屯天浪啊？有冇邊個戇鳩仔？會唔會有嗰啲咩24M 記補給啊？我呢啲公益金百萬行係最需要補給嘅。公益金百萬行，我哋係咪已經嚟到朗屏啊？仁愛堂田家炳安老院點解好似嚟過咁樣？
好似以前做嘢嚟過喎，好似真係嚟過喎。有一期係成日都入屯門元朗拍嘢喎，就係幫仁愛堂拍嘢啦。有一期有呢度就有綠的嘅，真係嚟過呢度。入巴士站有電梯上去 M 記24，我9噏嘅啫，我食到好撚飽啊！我唔使食 M 記㗎啦，9噏嘅啫。喂，等陣先，我好似入咗個，我點樣行返出去啊？啊，好。而家點走啊？而家點走啊？行呢邊，你行呢度，呢度入村嘅喎，右邊上去 ，OK 收到你。唔係 M 記喎，我哋唔係去 M 記喎，啊？定不是去 M 記？清，不是。揾天橋行，我收到你。我哋買支水先。喂，點解？哇！啲元朗 OK 都咁撚大間嘅。哇！哇！日本嗰啲咁喎。元朗有特權啊？嚇？元朗大撚晒，有咩抽啊？呢個唔係抽嘅喎，切卡哇喎，18蚊純高糖係咩嚟？冇乜特別喎，流流地。照。屌你而家咧買支水咧貴過買嘢飲，我唔知飲乜好。我唔想飲咁多垃圾嘢。誒，5個半，爽。喂 shit！歡迎光臨，再收500，白卡，入咗500，多謝晒，拜。你哋有冇會員？冇。買朱古力食嗎？唔使啦，唔該。5個半。八達通。白卡。多謝晒，拜。Hello，生你好，有冇會員？跟不多人，而家就放我多包。我哋補溝一波先，大家。屌，等陣先，我開個尿袋個 stand，咁跟住等佢企一企。乾杯 ，cheers。OK，
我哋又可以繼續上路啦。昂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旅途上。夜晚行街咁過癮，你講到我好想行咁。喂，等先，我哋又遇上第二個分岔路啦。點樣咧？右邊 ，OK， 收到嚟。雲貴軒係咪顏色教練咩？顏色教練最中意嘅鋪頭啊！雲貴軒。What the fuck？ 點樣行？應該係呢邊。我直覺話俾我聽係呢邊。哇 ！What the fuck？ 幾多年冇食過脆河啊？脆河咧，以前咧喺條頸嶺 D.I. 返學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係飯堂嚟嘅。我同阿梁少華佢哋咧，唔知食乜就係食脆河嘅。我諗有10年冇食過。唔知而家條頸嶺仲有冇脆河咧？哇！點行啊？好辛苦啊！係咪呢邊啊？右邊 ，OK， 收到你。帶大家遊覽下深夜嘅香港咯。即係有啲人可能一世人咧都冇機會入下元朗啊、朗屏呢啲地方啊嘛。啊，俾你睇下咯。屌！屌！太仆街！幾多歲，持續愛到幾多歲？好勁啊 ！Yes yes， 拜拜。朗屏啲人幾咁分裂，爭啲想行埋同你 jam 歌啊！音樂咧串連成個世界，同你講啊，爭啲夾 band 我哋組成宇宙巨 band。係咪呢度啊？應該係啊，應該冇錯啊。幾多歲，遲到愛到幾多歲？跟住一路向，哇！呢度一條直路 ，OK， 我可以轉翻。呢度燈光幾靚喎。哇！呢條路幾隱形喎，有少 MV feel。如果佢地下咧冇個盲人嗰條帶咧，就好撚公正嘅，因為佢條盲人嗰個就擺中間咯。不過算啦，因為通常都係擺側埋一邊就方便啲嘅。會唔會有人突然之間落嚟相迎？應該唔會咁黐線啩？嚇？冇咁癲啩？以前真係冇，唔係咁你有呢啲無障礙係好事嚟㗎嘛，係 good 嘅。喂，我而家好似入咗無限城咁啊，咁樣影，
會有人會嚟揼我啦！貓乸頭啊！聽朝海蓮，我聽朝走得出元朗再講啦。屌你同海蓮，嗰兩條友唔撚使瞓嘅，聽日要跑步喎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個跑步 group 咧，修哥就話要整頓我哋嘅紀律。佢話覺得我哋好冇軍紀啊，要 set 翻個 schedule 俾我哋。跟住咧，佢將呢個管理咧帶入我哋 JFY， 唔係 sorry， 真係講咗 JFYT、JFRT 啊，因為我哋太多分部啊。佢想將管理文化帶入 JFRT。係啊，咁就話如果聽日咧邊個出席唔到咧，就要喺個 group 入面打 NA 嚇，邊個聽日無法出席，唔該喺 group 度打 NA 嚇。暫時咧就有易師傅打咗嘅，即係其他冇打嘅人都係準時出席啦。因為呢個方法就係聽聞就係試當真以前咧公司 group 咧佢哋就都係咁嘅，即係開會唔到啊，唔緊要嘅。即係你翻工翻唔到唔緊要，你一定要講聲啊，有交代就講聲 NA 嚇，咁啊可以唔翻嘅。即係你唔翻唔緊要，但係你要話俾老細聽你唔翻 NA 嚇。我懷疑我可能而家要打定，我打定呢兩隻字，跟住有啲咩事就撳個傳送掣咯。NA， 因為我仲喺元朗。喂，你要問路啊？我喺邊啊？呢度似係西鐵站喎。咦？去到西鐵站，講真，即係我識路嘅。如果呢個係西鐵站，咁呢邊就係元朗。我有冇講錯？點解呢個米港風涼話會再開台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佢哋，我有冇機會去到大埔冰室？理論上嚟講，呢度繼續行就係元朗，係咪？食雞台啊 ！What the fuck！ 呢兩條友熱愛直播。乜咁靚嘅啲燈飾，慶祝啲咩啊？頭先斷頭啊！嗱，呢一個咧，啲師傅努力返工。我本身想同佢哋講聲加油，但我驚串親佢哋，即係佢以為我串佢咁夜都要返工，所以我就冇講到。僆仔，你而家即係串我啦，係咪啊？我返工，你叫我加油？問下個師傅啲咩啊？佢哋打通在海蓮懷疑都 NA， 係接近80% 嘅啦。等陣先，呢度似大埔喎，呢個 area 似係大埔嘅 area， 係嘛？我第日繼續向前行啦，應該呢條天橋係可以繼續向前。我唔知有冇聽錯，啱啱經過嗰對情侶，我聽到佢你熟啊咁樣。
對，唔係，我想講咧，呢個情形咧係每日都會出現嘅，但係我唔知係我自己嗰個心理作用啦，定係佢真係叫我，跟住我唔知認唔認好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，我唔係話咩好出名嗰啲，咁話晒，即係尋日出咗條，佢哋出咗條片20萬 view，有人睇就知道我係邊個咁樣啊，所以有人認得我係正常嘅。應該係呢邊。我而家嗰個有個煩惱就係，佢哋經常用一個咧，好似認得你喎，你叫咩名？你係，即係佢用你見到佢嘅樣咧，佢用一個好疑惑嘅眼神望住你。即係咁樣。即係你 feel 到佢想叫你，但係佢好細聲，因為佢唔 firm 啊。佢係咪啤叔啊？咁樣跟住我好似聽到，又好似聽唔到。咁我究竟認唔認佢咧？如果我認咗，跟住點知佢唔識我嘅，咁我咪好尷，係咪先？我係好唔識應對呢啲嘢而家。跟住有一次咧，我好似同唔知邊個出街，跟住咧就發生一個好尷尬嘅行為啊！所以咁我又係發生呢樣嘢啦，即係人哋又係好細聲，跟住我個 friend 咧喺隔離就係啊，俾叔啊！哇，仆街！我真係想即刻掉頭走，我頂唔住啊，大佬！哇，黐線啊！我嗰下直情好似我想即刻跑啊！我受唔住嘅壓力啊！我係咪有偶像包袱啊？大家，喂，等先，我想問嗰個係咪元朗名物2粒睾丸啊？Spring Pocket 喎，呢個係 what the fuck 㗎？點解入邊要整2粒睾丸喺度嘅？木星嚟㗎，好似真係喎，木星喎，地球喎，所以咪話呢啲就係文化嘅墮落咯。屌你木星大過地球都唔知 N 咁多倍，你整到咁細粒，你簡直就係荼毒新一代嘅青少年啊！我只可以同你講，你自己維基百科睇下木星係地球嘅幾多倍啊？邊有可能木星只係大過地球啲咁多咧？啲文化墮落嘅起源就係咁樣咯。呢個咩學校？我想去撲佢啊！我而家暗地咧，我睇唔到佢係咩學校，太暗，太可惡啊！太過分，我只可以講。因為香港嗰啲學生，屌你個科普科學嗰個知識咁薄弱，就係因為咁樣咯。屌你個木星大過地球丁咁啫，咁你都做得出？黐筋。所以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，旺角紅 van 喺邊度搭？我好想搭紅 van 啊！木星體積約為地球嘅1321倍啊！係咪真㗎？我都唔好肯定。我哋知好撚大。行到元朗廣場就有，咁我而家喺邊度咧？喂，各位兄弟，元
元朗廣場啊！喺邊度啊？邊度搭啊？永人在元朗廣場。入去就去對面，收到你。我最愛嘅餐廳，譚仔雲南米線。我最愛嘅套餐係做尖套餐、double 雞扒餐、麻辣、中辣、轉山菜底。多麻，呢個係我最推薦嘅，希望譚仔可以收到我嘅愛啊！嚇，我每日都吃嘅，因為我而家就只有8折優惠嘅。如果佢可以將我嘅優惠提高到5折咧，或者6折都可以嘅，我係唔介意每日都出一個 story 嘅。喂，過撚咗元朗廣場啦喎，喺邊度啊？喺邊度搭啊？以後叫比叔餐得唔得啊？可以喎，有搞頭喎。唔係佢俾個5折啦，跟住免費加個1人小食得唔得？有冇搞頭？即係間唔中可以食下份皮蛋啊！或者豬耳咧，1人皮蛋1人豬耳嗰啲我都可以嘅。前面左邊樓梯落收到你，但我懷疑而家幾多點啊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？我驚嗰個元朗紅 van 已經冇咗蹤影啦。我懷疑行到嚟呢度，我真係要搭 Uber。1點51，咁有機會喎。唔係24㗎，屌你撩哥！我上次喺旺角等咗2粒鐘車啊，搭唔撚到啊！佢唔撚係24㗎。喂，呢度好熟口面喎。卡拿好似帶過我行呢度喎。呢度前面再行就係咩食雞蛋仔嗰度。係咪？呢度入去食雞蛋仔，係咪？你啱啱先係天水圍出返嚟嚇？你不如過嚟車一車我好唔好啊？蔡哥哥，蔡哥哥，不如呢度前面咪嗰個咩火焰雞煲啊？係嘛？啊！上次我同脂肪哥淘到嘅食嗰間火焰雞煲就喺度，我認得到啊！喂，等陣先，我而家應該點啊？去邊度搭紅 van 啊？師兄，出去係24啊？咁爽嘅？火焰雞煲好似有開喎，唔係啊，紅 van 喺邊度搭啊？後邊巴士站，即係呢個方向，係咪？我哋行去前面火焰雞煲睇下先咯，睇下佢仲有開，幾好食㗎呢間容記火焰雞煲。嗰次係啲天氣咧，唔係嗰次應該係10度到嘅啫。10度到入元朗，我仲好記得，因為我係最撚遲到嘅。
我係最遲到嗰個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搭咗元朗名物53號，我係搭錯咗車嘅。我貪方便喺深井上車，元朗名物53號，我搭咗接近2粒鐘先入到元朗。好撚黐線，呢架車真係，我一世都唔會再搭嘅，我爭啲賴屎啊！好似閂咗喎，火焰雞煲。宵夜檔，我有甜品。喂，上次我哋點解唔知道有間糖水鋪嘅？上次我哋喺元朗喺度揾糖水鋪，仲要揾唔到。我唔食啦，一個人食咩糖水啊？喂，容記火焰雞煲咁早開門，準備返工喎佢哋，好勤力喎，凌晨1點鐘返工喎。仆街，佢望住我，啤鳩我，佢係咪諗住我想入去食啊？喂，等陣先，我而家係咪要返轉頭啊？啊，我記得啦，呢度對面咧就係呢度對面係蠔餅鋪係嘛？係咪蠔餅鋪啊？肥婆蠔餅，加拿大過行噶，係啊，肥婆蠔餅，咁夜唔會有啦。OK， 我哋返去搭車先。喂，容記火焰雞煲，我懷疑佢哋咧入咗去咧有山閘喎。我懷疑佢係一男一女入咗去，可能係有正經事做，可能係製造緊接班人啊！即係一間鋪頭都需要下一代啊嘛。傳宗接代。我咪行返呢邊啱啊？有冇識路人士？屌你老味！夜媽媽行街嚇，差唔多300人喺度睇，你哋唔撚使瞓嘅嚇？越行越多人嘅，點解？你係咪咁中意睇戶外台啊？其實嚇，咁多人我喺度無情工傷，你係使唔使啊？喺度玩翻 skin 咯，真係講笑，點玩喎？喺度攞第2部電話咁喺度碌都幾正。講真，實地抽嘢喎。話如果係沿住康樂路行魚欄，係咪即係呢度？係咪咁樣啊？呢個直頭係揸藤條嗰個位。呢個我今日着呢個顏色嘅衫，好似大大地鑊喎。等等啦 ，set 一 set cam 先。佢哋係咁樣，因為個 cam 咧應該係個冇咁低炒嘅，但係要咁樣拎住個掃把，拎住個雞毛掃，係咁樣。揸啲魔杖啫，係魔杖。
波特先生，去冇走。今日好撚搞笑，喺呢個華山咖啡同卡拿佢哋玩呢個哈利波特咒語嘅接龍。我發現我都識幾多。呢度隔離嘅差館，講真，我着白色衫係唔需要害怕嘅，因為我一直以嚟都係正義嘅朋友。波特先生，白色係咩啊？白色就係哈利波特咧。入邊嗰啲正氣師就係全部都係嗰啲煙就全部都白色嘅，白色代表正義。喂，我咪行呢個方向一路行咧就得㗎啦。即係嗰個旺角紅 van 就係經呢度㗎嘛，係咪？有冇錯？啊！喂！唔好亂講嘢啊，大家！我見而即報啊！喂，前面係銘記喎，清湯牛腩牛肉專門店，尖沙咀。我其實係咪可以喺呢個巴士站度等車嚟啊？嚇！元朗大馬路喺度等車出旺角啊？可以？有冇人知 ？Yes， 收到你 ，thank you 呢個。我唔係出旺角啊，因為旺角嗰架車咧，旺角嗰架車係會經深井嘅。等陣先，唔係喎。我而家有一個疑問，有冇人喺元朗搭過車出旺角？佢經唔經深井？如果我係指萬一，我搭咗出旺角點算？我哋使唔使實地考察一下？你覺得？去黃金海岸，放心喎，蔡哥哥話放心。Uber 同咁樣搭巴士爭幾多錢 ？Uber 呢度出翻去起碼都蔡哥哥幾多錢啊 ？Uber 呢度飛翻出去，起碼都8.5啦，係咪啊？去深井，我如果搭紅 van 係25蚊咯。我就算萬一，我同你講，就算我出咗旺角，再搭多轉紅 van，我唔落車㗎。我原地同個司機講，我翻深井，我而家俾多25蚊你，我 total 俾50蚊，唔使走。我都係俾50蚊啫，絕對係冇有怕，百利而無一害啊！50蚊包車，古蘭巴糖。喂，50蚊我坐一個位咋，包乜撚嘢車啊？紅 van 係唔可以行屯門公路嘅，所以一定係經。點解紅 van 係唔可以行屯門公路咧？呢個係法例定係咩啊？唔係我唔係 challenge 你，我純粹係得個知字嘅啫。
得個知字啫。村口嗰隻狗係咪你殺嘅？好陰功喎，俾人劏咗，第二日我得翻排骨喺度，我師爺係你喎。你估3點都未有車？唔撚係啊！彪哥叫我沿路行出去等。如果我一路行嘅時候，我嗰個位唔停得車，咁我 miss 咗，或者我掛住同你哋傾偈，我 miss 咗，咁點算？咁再行，你哋而家係咪真係撚鳩我啊？嚇！你哋係咪撚鳩我？啊！你撚鳩我，你直接講。喂，水靜河飛啊！唔係，因為我對於呢個咧等車咧都係有研究過。我細個咧返學咧，我住嗰個位咧就唔近總站嘅。咁我成日搭，因為我住坑口啦。咁我要搭車入西貢返學嘅。講下啲陳年往事啦。我搭車入西貢返學嘅。咁啊，我住嗰個站就係中途站嚟嘅，但係西貢咧，佢每朝入去咧都係坐爆嘅，間唔中都會有1-2個位剩咯。咁就騎馬，即係我如果唔想每朝返學行咁遠咧，我就搭小巴嘅嚇。我就係出門口屋企門口嗰個小巴站碰一碰運氣咁樣嘅。咁啊，睇下搭唔搭到啦，有位就上咯。咁但係咧，有時可能等好耐都冇嘅，因為佢滿咗咧就唔會行我呢條線嘅。咁就大鑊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喐唔喐好咧？如果我一行，我一離開咗呢個站，有架車迎面而嚟嘅喎，喂，戇鳩仔，我即刻跪喺度。呢個就係一個等車嘅哲學啦。你都等咗咁撚耐啦，你究竟係應該繼續等啦，定係離開咧？呢個同嗰啲咩賭錢嗰啲一樣，咩掘多2嘢前面有金礦嗰樣嘢係一樣嘅。而家就係棘住喺個位啦。喂，有個巴士喎，N269喎，N269可以去到邊度？大家，我唔想搭 N269。N269去到邊度？美孚。你哋唔明有幾掙扎 N269？但係呢啲嘢我點會講出口啊？喂，係啊。架的士候住咗，佢走咗啦。佢見到我嘅決心有幾大啊！佢知道我一定係唔會搭的士嘅，因為唉。我覺得明佢阿媽打電話，明佢你過唔過嚟澳門定唔過唔過嚟邊度嘅嘢？之後咧，佢翻大陸，之後我講咩？你屋企有人啊？你唔知咩？之後佢男仔定女仔啊？咁樣。之後佢喂，影出嚟睇下點解咁？勁撚嘈啊！佢哋聽聲正，幫你睇咗一般貨色。有紅靚未啊？使乜開個盤幾點有紅靚啊？我睇下我仲有幾多電先。
我尿袋仲有一格，手機有72。咁夜搞咩？肥年請你睇一睇我 IG story， 咁你會知道詳情嘅。直接叫蔡哥哥幫幫手，蔡哥哥好似已經翻咗出去出邊啦，佢離開咗元朗啦。依家等一個緣分，究竟我同紅 van 有冇緣呢？那夜凌晨，我搭上了元朗開往旺角的紅 van。我喺咩位置等馬車？呢個馬車速前。出車送埋我去海蓮，出車送埋我，咁我仲要喺海蓮戇鳩鳩等佢哋幾粒鐘啊！有排都未食得啦，我返屋企瞓好過，我返屋企玩下 Red Dead， 騎下馬好過啦。唉，估唔到今日開咗個鳩幾鐘台，飲杯水先。頂唔緊瞓先，早唞。晚安啊！喂，係咪呢架？旺角。司機經唔經深井啊？好。深井啊？係。各位兄弟，我哋已經成功逃離元朗啦。扣返安全帶先。爭啲扣錯人哋安全帶，有人俾人捉啊！喂，全部唔好喐，有冇扣？冇撚大單，冇扣。洪水橋啊，唔該。要搭幾耐咧？你知唔知要搭幾耐啊？20分鐘，其實差唔多啊！我覺得收台啦，都塵埃落定㗎啦。我一定返到屋企㗎啦，大家唔好吹佢，我冇吹啊，絕對係冇吹嘅意思啊！過咗龍再開，應該唔會嘅。係收隊啦！我喺架車度又唔可以點講嘢，費事嘈到人啦。今日呢個天水圍出走篇咧，就嚟到呢度 feel 到好慢，快過用腳行啦。
再見啦！我係大成功嘅今日嘅任務。